咁點解今日有聖言閱讀中心呢？咁其實聖言閱讀中心咧，亦都係一個渠道咧，讓大家能夠接觸到我哋嘅出版，你哋能夠即係得益。呢個就係我哋嘅機構成立嘅一個好重要嘅宗旨啊嘛。聖經傳萬家又唔係單單咧係為呢一個嘅要賺到一個成本啦，或者賺到一個營運。咁亦都相信弟兄姊妹會支持，佢有奉獻、有支持、有代禱。呢個就係我哋最想達到嘅一個嘅目的嘅，呢個就係會係咁。希望呢個聖言閱讀中心啦，由聖言中心嘅聖言閱讀中心係能夠讓好多弟兄姊妹真係能夠上到嚟，真係唔好客氣，盡量我哋開放，希望大家可以用睇我哋嘅書，喺度做研究，喺度讀聖經，喺度查經，甚至喺度咧即係會係有啲嘅分享團契，即係團契都同聖經有關係㗎，當然係我哋希望咁咧，係希望喺呢個地方裏邊咧係成為一個祝福到咧真係弟兄姊妹嘅一個地方。咁我哋嘅董事同埋我哋都準備緊咧，要有一個剪彩嘅儀式嚇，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啊！我哋都俾一次掌聲，我哋嘅神好嘛？而家先開過我哋嘅絲帶先嚇，我請我哋同事嚇睇下我哋個名稱先，就係聖言閱讀中心啦。咁咧都請我哋嘅董事一隻手咧係揸起佢，係3、2、1剪。係啦，好，咁我哋收翻個鉸剪先，跟住我哋就揸住個絲帶，咁我哋都影一張大合照啦嚇。咁咧，請阿周永健牧師留一留步，咁其餘董事咧同埋我哋總幹事就翻埋位，因為阿周牧師咧會有一個獻情嘅禱告。我哋同心嘅祈禱，親愛嘅天父上帝，我哋恭敬嘅將漢語聖經協會嘅聖言閱讀中心呈現俾你。願你分別為聖，使用呢個地方成為教牧信徒嚟到閱讀聖言、參考屬靈書籍、聆聽講座嘅地方，讓每一個到嚟呢個地方嘅人都能夠有安靜嘅空間、安靜嘅心靈，讓你嘅話語進入佢內心裏邊，叫佢哋嘅靈命得到造就，佢哋生命被建立，更多愛慕你嘅話語，更多追求你嘅話語，更多能夠明白你嘅話語。我哋同心嘅祈禱，奉靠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